今日講河馬啦，當然我講河馬啦，今日犀利啦，我攞翻阿陳官個眼鏡出嚟先。八姐有冇去？八姐冇去，不過佢今日佢過咗香港嘅，佢而家應該翻咗嚟噶啦，佢應該翻咗嚟內地啦，好似喺度直播緊啊，係啊，有你哋咪得咯，係咪啊？好嗱，咁啊今日河馬3月17號開庭啦喎，阿法官大人就問阿秋定啦，第二被告，你仲有冇上網啊？你仲有冇上網啊？跟住阿秋定未出聲，我哋後邊嗰啲人咧幾十人喺度啊嘛，好似睇電影咁嘅階梯室咁樣噶嘛。今次我坐第3排，上次坐山頂，跟住我見到前面嗰2排啲人搏命喺度。阿法官大人問：第二被告你仲有冇上網啊？你仲有冇上網啊？跟住我哋成班喺入邊有啊，個個喺度岌晒頭。其實個法官大人咧，正對面就係我哋，佢嘅左手邊先係被告席，先係河馬佢哋。佢咁樣望住嘅，你有冇上網啊？即係佢問啊，秋定你有冇上網啊？秋定而家仲有冇上網啊？咁跟住成班人喺度有，但係冇人出聲喎，係冇人出聲啊，好搞笑，冇人出聲。咁但係喺我離開法庭嘅時候，搭埋喺架 lift 裏邊咧，就有個姐姐就講啦，哇！我頭先忍得幾辛苦啊，個法官唔俾我講嘢咋，如果佢俾我講嘢，我一定好大聲話俾佢知，法官大人啊，而家要秋定一日播3場啊，佢日日直播3場，幫我打個333出嚟，好搞笑啊，個個想懟死佢。佢而家一日播3、4場咯，起碼都2場，最少都2場，真係啊！佢有時候播3場。喂，大佬，人哋係陳官叫你唔好上網，你係好啊！你而家日日開2、3場，開完之後又話啲黑粉黑你，大佬啊！你唔出嚟直播，你唔出嚟喺度搞震，咪冇人黑你咯？認同嗎？各位認同打2個字認同。所以河馬真係好搞笑，史無前例咁搞笑。好啦，嗱，係啊，冇錯，佢仲講一樣嘢，咁最尾唔係咁嘅，即係嗱，佢係提出呢個叫做即係話法官大人，我喺呢度我已經活唔到落去啊，我要申請返大陸啊，返大陸治啊，咁法官大人話，你可以提出，但係控方就可以反對嘅喎。最後咧就由本席去裁決，俾唔俾你咧就改變更改呢個保釋條件，你明白未？我明白嘅。好啦，控方，你有冇意見？咁控方呢時候，控方係一個女士嚟噶嘛，嗰位律師係嗰位大狀係女士嚟噶。今日佢當眾換衫，即係換嗰件大狀袍，咁佢就起身啦。法官大人，你好。閣下，即係我相信你都會諗到我講乜㗎啦。正如你諗到咁樣，我係反對被告人去到改變呢個擔保嘅保釋嘅條件嘅，因為雖然呢個被告佢喺香港有間公屋，又攞緊綜援，仲有個仔添，但係佢所面臨嘅控罪係好重嘅，傷人17係一單好重嘅控罪嚟嘅。如果罪成嘅話，要坐監嘅年期都好長嘅。咁所以咧，佢一定係有呢個足夠嘅理由咧，係會隻草嘅。幫我打2個字，隻草。佢係會隻草嘅，所以我反對。佢真係隻草啊！喂，佢真係當全世界低能噶喎，喂，大佬，你而家喂個個都咁樣保釋條件唔使講嘢，而家已經唔使你報道噶啦。咁你仲話要申請翻大陸？講真呢樣嘢，你翻咗嚟銀夾去邊度揾你啊？係咪啊？跟住法官問佢：控方你仲有咩嘢補充？法官大人，總之我反對佢隻草，我冇嘢補充啦，坐翻低啊，係咪？跟住呢個時候，陳官就望翻河馬嗰邊啦。葉秀定，你企起身。
咩事啊，法官大人？嗱，雖然你係冇代表律師，但係我可以話翻俾你知，當你提出咗咧要改變呢個保釋條件之後，控方反對咗啦。喺程序上咧，我俾多次機會你講多次嘅。對於佢嘅嗰個咧提出嘅反對意見，你有乜嘢意見？你估河馬聽唔聽得明啊？嗱，你哋估下河馬聽唔聽得明啊？嗱，河馬聽唔聽得明啊？你估下？河馬係聽唔明嘅，我哋覺得河馬講咩咧？佢係咁樣嘅，法官大人啊，嗰啲黑粉攻擊我啊，用石頭掟我啊，用支雷射激光筆射我啊！喂，屌你，啱啱你講完嘅又講，所以河馬呢啲叫發盲，佢真係唔明。咪你係應該就住乜嘢啊？你要列舉一個一啲證據、一啲道理、一啲理由出嚟，去到反駁控方話你會走佬。換句説話嚟講，你要話俾法官聽，你點解唔會走佬？係咪咁先正路啊？所以河馬咧呢啲腦迴路係短短地，所以叫縮縮地。係咪咁樣先？喂，人哋話你會走佬，阿官問你有冇乜嘢對佢嘅提出嘅意見？你有乜嘢意見？咁我objection啦，法官大人，係嘛？嗱，我話俾你知，objection啦，法官大人，好簡單啫。我個仔咧親生仔嚟嘅，喺呢度讀緊書，係冇？佢仲要靠我養嘅，係冇？我間公屋咁辛苦揾到落嚟，就算你判我踎3年，我出翻嚟我先至未夠50歲，我仲大把世界。你睇下我個樣幾靚，法官大人，我靚過70%嘅香港女人，我出嚟撈仲大把生意嘅。法官大人就咁單憑判我2、3碌咧，我係冇可能隻草嘅。仲有我呢翻到鄉下，我揾冇到食嘅。鄉下好似我咁老嗰啲人，全部退晒休，冇有出嚟企街噶啦。我企街只能夠香港企，所以法官大人你要相信我，我係冇會走嘅。係咪咁啊？係咪咁先至會個官有機會去俾你，即係佢叫你反駁個控方啊嘛？唔係有時講到先，啲黑粉懟我啊，用石頭掟我啊，佢用啲雷射筆射我塊面。你話呢條友係咪低低地啊？你話笑死你啊！真係。佐敦哥哥唔好教河馬咩啊？咩佐敦哥哥唔好教河馬咩意思啊？河馬冇睇我直播啊！你放心啊，佢唔得閒睇我直播，佢周圍喺度睇嗰啲 YouTuber 點樣笑佢啊！今日好啦，嚟啦喎！我做河馬辯護律師係嘛？睇下佢俾幾多水我都唔係啊！仲有單嘢好搞笑啊！你打個笑字出嚟，好搞笑啊！黐黐地啊！仲有單嘢好搞笑啊！唔係我可以做河馬辯護律師啊，而係河馬佢講到明冇錢請大狀啊嘛！嗱，有兩件事真係，哎呀太多嘢講啦，好搞笑，打個笑字出嚟先好搞笑啊！先講第一單笑嘅先嗱，就係河馬最尾即係個官咧 cut 咁啊走出去啦嘛，個官起身，全世界睇得個公 cut 咁啊走啦嘛，電視有得睇啦係咪？起身啦喎，準備散啦，我攞住個背囊，我準備走啦。結果葉秋定話：法官大人，我仲有嘢講啊！咁啊個官行開咗，竟然行翻轉頭啊！仲有咩講啊？你繼續講啊！全世界坐翻低，100幾十人全部起咗身㗎啦，有啲已經行開咗㗎啦，即係好似電影院咁樣咧散場啦嘛，準備係咪？點知嚟個 encore 有彩蛋喎，啲人即刻翻轉頭坐翻起身。我諗住咧，你係啊，你要批我翻去啊，你批我翻去陽江啊，因為我翻到陽江我會做啲小生意。我做啲小生意我就揾到錢啦，揾到錢我話唔定我就可以請律師㗎啦。佢話佢要返陽江做啲小生意啊！你啲財商真係巴閉。佢話佢即係喺香港揾某竇錢，佢返陽江可以做啲小生意揾啲錢咧，佢就可以請律師。佢梗係唔可以翻去啦！佢而家面臨緊一個傷人嘅控罪，好嚴重㗎，刑事要踎監㗎。咁我如果翻咗大陸，你記住一樣嘢，嗰邊嘅
相關執法部門就唔可以拉佢噶啦。如果佢一世匿埋喺大陸唔落香港，就奈佢唔何噶。你知唔知啊？係兩個唔同嘅咩嚟㗎？你明唔明我講乜嘢啊？明嘅打一，唔明嘅打零。即係佢着草，只要離開咗嗰個地方，就拉唔到佢噶啦。明唔明啊？明嘅打一，唔明嘅打零。咁啊，仲有一單嘢搞笑嘅，就係你哋話，你哋同我講話叫我可以做阿河馬嘅辯護律師係咪？河馬真係有講到，不過唔係講我。佢話法官大人，咁法官就講完之後問佢有冇請律師，佢話冇啦。點解唔請啊？因為我冇錢啊，我冇錢請律師啊。嗱，即係咧，係嘛？你有冇錢咧？係嘛？我就唔知道嘅。咁但係我哋法庭咧就對呢個法援處嗰邊嗰個咧制度咧同埋嗰個審批嘅機制咧。咁我哋就好有信心嘅。咁咧佢哋話你冇錢，佢話你有錢，你即係有錢啊！你話你冇錢，人哋唔會話你有錢嘅。即係你意思就話我係信法援，就冇信你隻河馬嘅。咁佢話：咁你有咩諗法啊？法官大人嗱，而家總之咧，法援就唔批俾你啦。你有咩諗法？法官大人，我可唔可以呢請我一個呢？係好識法律嘅，我有個朋友，可唔可以叫佢上庭幫我辯護啊？幫我打2個字朋友。佢有個朋友好識法律㗎，幫佢辯護啊！你知唔知呢個朋友係邊個啊？大家估唔估到？可唔可以請我個朋友嚟幫我辯護？咩話？你應該當時自己舉手做河馬辯護律師，即係拋我出去啊！法官大人，嗱，你認住呢碌屎，又唔好俾佢入嚟，咁我咪揦嘢。仲有好多嘢聽啊嘛！呢出電影5月6號就判阿伯，我睇下去唔去先，係嘛？5月6號就判阿伯，佢就叫阿伯寫求情信。2月11號出年喎，就審阿河馬，要審7日。幫我打個777，佢今次真係7間瞓啦，河馬真係7間瞓啦，真係7間瞓，冇錯啦。佢朋友就係阿門已經用隻腳投咗票啦，各位。你知唔知阿門已經用隻腳投咗票？阿門去咗邊度啊？你哋知唔知阿門去咗邊啊？睬你都有味啊，河馬。阿門隻咗草啦，早過你啊，早過你隻咗草啦，去咗架佬度旅遊啊。河馬犯咗咩罪？好犀利啊！粵韻人生，河馬犯咩罪都未知啊！河馬，哇！搞到阿坎伯爭啲終身癱瘓，手指斷咗骨，爭啲冇咗，昏迷咗6日6夜。據講嚇，跟住嚟講咧，搞到好大鑊啊！咬斷咗嘅手啊，成頭都係血。你知唔知咁樣去隻抽係好大罪㗎？佢由普通傷人變成係蓄意傷人，係有預謀傷人。呢件事咧，最高可以終身嘅，起碼3碌起步啊！所以你話大唔大件事啊？明白未啊？係啊，佢去咗嗰度旅行啊，人哋阿門。咁你知法官點佢啊？點樣答佢啊？法官大人，我可唔可以叫我一個好熟悉法律嘅朋友嚟幫我辯護啊？你知啊，法官大人點樣答佢啊？法官大人好斬釘截鐵㗎，各位。可伯隻手點真係冇留意喎，今次我真係冇留意佢嘅手點喎，今次真係冇留意阿伯隻手點樣喎。冇所謂啦，個焦點都唔喺阿伯度。你知唔知啊？之前咧就所有人咧就會覺得去睇呢個開審咧，焦點就睇河馬噶嘛。極少數人會焦點會睇阿伯嘅啫，應該冇啦係嘛？我諗可能除咗3000啊花生之外，就算3000啊花生都睇下河馬啦個焦點，點會睇阿伯咧？認同嗎各位？河馬要翻阿媽嗰度重新投胎，唔係啊唐青，佢要翻佢阿媽嗰度翻怡陽江啊！佢話要申請翻怡陽江啊！佢喺香港俾人恰啊！佢話各位點解佢仲逍遙法？你聽我講埋先，未講嘅一樣嚟，仲有佢話一個頂10個係嘛？法官就非常之斬釘截鐵咁樣同佢講。我可唔可以請個好熟法律嘅朋友同我辯護啊？法官大人，跟住法官話：咁啊唔得喎！跟住同佢解釋，法官就好清楚，咁啊唔得喎，係解釋到好清楚，唔得喎。call 撈嘢，你真係當個法官低 B 係嘛？
即係佢嘅意思就係話阿貓阿狗都要揾人嚟辯護。你有錢你就請律師啊！喂，阿貓阿狗都入嚟辯護，咁咪亂晒龍。個法官已經講到好清楚，係阿貓阿狗都，如果俾得阿河馬入嚟請阿門入嚟辯護咧，就阿貓阿狗都可以辯護噶啦，明唔明？聽古仔先，唔好爭亂個別係咩意思啊？阿娟子未點關注，點冇關注？多謝鐘仔嘅麥超，未點關注嘅朋友點冇關注？未點預約嘅朋友點會預約？嗱，好多朋友未預約㗎，6000幾人都好少預約，點個預約？今晚冇辦法講得晒啊！今日太精彩啦，今日太精彩，太多嘢講，我淨係講個提要啫，講個事情嘅扼要啊，嗰幾個笑點已經笑到嘎嘎聲，我同你講，哎呀，真係〜好啦，全世界打河馬兩個字出嚟，打河馬兩個字出嚟，然之後先打河馬，係佢真係當法庭係街市啊！第二件事，預約未預約嘅朋友點個預約咗嘅翻嚟打波，河馬兩個字，唔使打河馬啦，你哋有啲人唔識打中文字啊，可能預約咗嘅翻嚟打波，撩，睇下你哋預約咗未先？預約咗嘅翻嚟打波，撩，錯過咗好多係咪？梗係啦，你咁晚先嚟，梗係錯過好多啦，各位。所以今日嗰場直播咧，我話俾你，唔係今日嗰場呢個叫做開庭咧，真係好鬼死精彩啊！咁多場以嚟呢場最精彩，我覺得呢場嘅內容亦都係最多，好搞笑，好搞笑。咁啊，好啦，嗱，咁啊我講啦喎，成件事同大家講一次好唔好？想唔想聽？全程即係今日喺庭裏邊發生嘅一啲嘢。我盡量記得幾多同你講幾多，好唔好？想聽嘅打波888，支持下柱仔，多謝芬芳，支持下柱仔啦，係咪？撩唔係888，sorry，撩係撩，繼續我梗係繼續啦。哎呀，興過辣雞啊，剝件衫先得。今日個律師都係着咗件袍，跟住等嚟等去，法官都未到，9點半開庭嘅，9點8都未到，跟住個律師除咗件袍就去廁所，翻嚟。嗰啲記者又係，今日有5個記者。咁啊，等啊法官嚟開播，等下等唔掂啊，就都係去咗廁所嘅。多謝 Alan 嘅麥超啊 ，thank you 你啊，多謝你哋。好啦，咁啊嗱嚟啦喎，咁啊今日首先咧嗱9點半鐘咧，多謝 Alan 嘅麥超啊。其實今日咧我真係唔使咁早去啊。佢9點半開庭，其實去到瞓着都笑醒係嘛？去到9點半啊仲有位嘅，唔多，仲有1、2個位。OK。然之後好啦，有5個記者嚟到，9點45分都未開庭，跟住啲人就去廁所，個律師又去廁所，記者又去廁所，去到9點49分，即係足遲到咗20分鐘啊！嗱，我係根據事實去講，多謝阿雲嘅麥超啊 ，KO， 多謝你。咁咧，足等到我今日梗係有去聽啦，我點會唔聽？我唔聽，我點會聽得咁詳細咧？點會講得咁詳細咧？係咪啊，阿二玲？我今日梗係有去聽啦 ，TVB 都有報道啊，財哥真係㗎 ，TVB 係喎，今日有5個記者喎，我唔知係咩記者喎，有2個咧之前就係見過嘅，咁啊有個男嘅之前冇見過嘅，仲有一共有5個記者，好唔好 ？OK 嚟啦，肯白咩反應？陣間話俾你知啊，阿玲你未點關注，點個關注先啦，零有01嘅，有星島嘅，係咪啊？仲有乜嘢啊？有 TVB 嘅咩？唔見有 TVB 啊？有 TVB 啊？有 TVB 㗎？今日 TVB 有報道咩？真係我冇睇喎。TVB 個 B 啊 ，B 仔個仔啊，仔女個女啊 ，TVB 即刻有報道係嘛？有國家地理雜誌嘅記者咁交關係咩嘢 ？TVB 有報道啊！哎呀，笑死人啊！真係〜